大家好啊！今日 Belle 姐連咧要教大家煮一個懶人菜，咁呢個就係電飯煲焗雞。咁材料當然要有雞啦，咁跟住咧就要有啲洋葱、芫茜、薑同埋葱嘅。因為咧而家咧都唔會有新鮮雞噶啦，咁所以咧啲雞雪過咧我都會揾鹽咧嚟幫佢洗一洗啊。咁洗好之後咧，我哋將啲腳趾個指甲嗰啲剪咗。咁咧喺落醃料之前咧，就揾嗰啲牙籤咧喺個雞咧上高咧篤下啲窿啦，篤啲窿咧，咁啲醃料咧就好容易入。好啦，哇！終於俾我揾到個角度咧，可以一齊一路醃咧一路淥嘅。咁咧首先落啲豉油啦、老抽，跟住麻油、胡椒粉。蠔油、鹽焗雞粉，我好中意用鹽焗雞粉嘅，因為好香嘅整雞。跟住咧，我用薑蓉，因為薑蓉咧分配得喺隻雞嘅表面咧會更加多。最後咧加啲蜜糖，落去，咁咧就喺度整埋佢啦，跟住整到佢隻雞嘅每一個角落都有晒呢啲醬料之後咧，就塞一個芫茜喺佢個肚裏邊，加片薑添啦，同埋一隻葱。塞埋隻腳入去，靚仔仔，就醃佢1個鐘之後可以去焗啦。頭先唔記得咗加花雕酒啊，而家再講加花。好啦，咁1個鐘頭之後咧，我哋咧就開始預備呢個電飯煲，咁咧就將啲香料擺晒入嚟啦，薑啊、葱啊嗰啲擺晒落嚟，然後最後咧就擺隻雞擺埋落嚟，嗰啲醬料咧都倒埋落嚟啊，唔好嘥嘛。咁跟住咧就係用煲飯嗰個模去整咧就得噶啦。咁就37分鐘之後再見。好啦，個雞咧擺出嚟啦。今日咧，個 VIP 就係我家老爺幫我手試下味道。哇，幾多煙！哦，熱辣辣啊！好味嗎？好味。OK。謝謝。